應該係阿根廷啦，因為睇翻個進攻啦，成隊阿根廷佢無論逆境順境佢都踢得好好㗎。面對西班牙呢個密集防線，我諗美斯我哋嘅球王美斯係今晚絕對有本日穿越麥巴比做呢個金靴㗎。你係想見證咧球王冧莊係嘛？係啊，再加埋金靴添啊！係嗱，德國知你就應該係估阿根廷咧贏面高啲嘅，但係我覺得比分會係幾比幾咧？最後俾你估一估啦。我估啊，應該去到，我覺得最後呢場決賽應該會一反常，但係你見到季軍戰今朝早都已經係咩6-4，咁啊，我希望係3-3啦，即係42碼係，喂，同上屆一樣喎，即係世界盃決賽。係咁啊！今晚啊，我哋一齊見證咧，就係西班牙對阿根廷。咁啊，最後亦都再一次咧，多謝大家今日嚟到屯門市廣場，我哋下次活動再見，拜拜。好啊。